些這個面也懵，最慘啊撞正打北風啊，冷到我抽筋似條蟲。因何今日咁慘痛？自願我父親太愚蒙，不將我管事，將我放縱，我係第一個懶惰蟲。有晚翻緊風，哇！我發個春夢啊，有個師姑將我就亂咁用，佢猛拉我入去間古廟中，話乜做到師姑都咁鬼亂龍，叫佢打鈴嚇到我腳步一痛咯，為怕被一識穿會入籠，將佢推開時佢把那臭波送，我落眼睇真啊，話佢係獨眼蟲。唉，個政府有乜好嘢送埋嚟，落眼睇真啊，單眼嘅你要啦，咁就即刻送，哇佢猛追動，我死走死趯就亂咁中，點知衝咗入去間差館中，佢話我非禮佢喎，嚇到我面紅，一對手鐐在我手中送，落了毒嘅口供。